可以潤喉、潤肺，又甜又好味。而家拍成一部電影，梗係仲正啦！耶！我第一次聽到呢個名字一碌蔗，我諗哇咩一碌蔗啊，一碌角啊，點算死啦？係咪好騎呢戲嚟㗎？咁即係唔知點咁好彩係睇個劇本之後，覺得完全同個劇名係，即係可能個劇名係搞笑咯，但係裏邊完全唔係隨便拍咯，可以話係好有心機啊，古仔好好嘅嚇。講真，我嘅角色咧就其實咧係飾演一個孤兒，就喺尼姑庵度長大嘅。咁由於由細到大都喺尼姑庵啦，咁接觸都係尼姑啦，咁樣我嘅性格就比較婆仔啲，同埋比較保守啊、樸素。咁有陣時啊，着白色衫啊、白色裙啊，成身白色咁樣行過咧，就會好似一隻女鬼咁啦。佢哋就會覺得我就特別唔同啦，因為出邊嘅世界咧就五光十色啊，咁但係喺我世界裏邊咧就係得花花草草啊、天啊咁樣，所以我就覺得比較單薄少少咯，靜啲嘅咁我其實想飛出去呢個世界，睇下出邊個世界係點樣。我係賣魚蛋嘅，咁亦都係叫魚蛋明啦。有個檔口同阿媽啊細佬一齊擺檔，咁我有個老死就阿樂啊，咁即係阿凡啦。咁我喺入邊其實係幾百厭幾曳嘅，即係永遠都係譬如打交啊嗰啲啊，帶頭啊，帶俾人打又係打我啊，幾輕鬆啊，幾搞笑一個角色咯，即係入邊唔會話好感性嘅，其實係一個幾搞笑嘅角色嚟嘅。我喺套戲裏面咧就係飾演一個俠女嘅，即係好打得啊，打鼓啊，耍劍啊，樣樣都好勁咁樣啦。咁其實咁阿國咧就係做我爸爸嘅，咁佢咧就由細啦訓練我做俠女，訓練到大啦，係因為咧。其實我亦都係飾演咧我媽媽，即係佢老婆嘅。骨標啊，冇錯，一隻老虎三撇，標師傅就係我啦。我係一個武術界嘅宗師。我喺套戲裏面咧，性格其實係一個幾倔強嘅女仔啦，俠女咁樣咯。目前咧，我哋係父女關係啦，亦都有呢個夫妻關係啦。喺鏡頭後邊咧，其實我哋係一對恩愛嘅情侶嚟㗎，係偶像級嘅情侶。阿 sa 係咪？係咯，新蒲崗阿 sa 洗碗㗎嘛。咁而 Twins 嗰個阿 sa 咧，就基本上就係喺戲裏邊佢飾演我個女啦，然後我內子啊，亦都係飾演同佢阿媽咪差唔多樣嘅，扮演埋我老婆啦，即係同佢現實中個阿媽差唔多咧。一睇報紙，咦呢個阿 sa 唔係阿 Twins 老咗咁多嘅，唔係阿媽嚟㗎，都後生過阿媽，即係以為兩姊妹嗰啲咧。佢喺戲裏邊係飾演我個女同埋我老婆，咁就女嘅戲份多啲，老婆嘅戲份好少嘅啫，主要咧係情慾戲嗰方面啦。咁而我仲係亦飾演過咩話？老豆師傅咯，然後就老公咯，係啊，跟住冇咩噶啦，係咁多嘅啫。今日咁我哋凌晨時分就起身啦，跟住就坐船入咗嚟南丫島，呢就拍一場呢個咁嘅環境嘅，講我同阿樂去揾呢個阿 Q 嘅一段
故事啊。阿嬌啊，你回頭叫新個字都扮嬌詞都係惡㗎，即係有扮嬌詞。走啦，好煩啊！一碌蔗入邊個色咪一碌蔗咁，唔係講笑啫。啊，一碌蔗入邊嘅角色係一個鄉下仔啦，咁鄉下仔咁，由細到大都冇乜嘢做，咁同個好朋友啊又難咁啊，周圍通街走咁。最重要嘅問題係好執着啦，我覺得呢個僆仔比較執着嘅，因為你個古仔其實講一路都有個死穴啦，呢個僆仔就係佢忘記唔到佢老豆死啦。咁呢樣嘢都由細到大都係纏繞住佢，同埋佢都冇忘記。咁你可想而知呢個僆仔好執着、好能實呢個人。